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咖喱媽，好耐冇見大家啦。今日我帶你哋睇呢個樓盤咧，就喺斗門嘅。咁未介紹個樓盤之前咧，呢個裝修呢度咧，我就介紹一個新朋友俾大家識。請入嚟，你同大家打個招呼啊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咖喱巴。冇錯啦，有咖喱媽就自然有咖喱巴啦。係啦。咁今日呢一度咧就喺珠海嘅斗門嚟嘅。咁本身呢一個單位咧係精裝，咁但係佢都改咗好多嘢嘅。咁我都有建議佢嘅。咁首先入嚟門口呢一度啦，本身呢度咧係一立鞋櫃㗎，咁同埋呢度有埲牆嘅。咁佢就做咗開放式，我哋同佢打咗佢，就重新做過移過晒啲電掣啊，做過晒嘅。咁另外呢度假天花咧都做過晒，因為呢度有一組電線咧，我哋重新要打晒再做嘅，就係呢一 part 啦。咁你會見到呢個地板咧，點解會鴛鴦式咧？因為打咗之後咧，呢個物管所供應嘅文輝係攞嘅地板咧，都冇佢原先嗰隻，而且價錢都好貴嘅。咁我哋都同個客人諗啦，無謂嘥咁多錢啦，所以我哋嘅師傅阿張工咧，大家都見過啦，我哋個總監就幫佢重新揾嗰隻，就價錢又實際啲，咁就同佢做過晒。因為呢度好唔少㗎，其實你睇見咁樣都唔少㗎呢個位置。咁盡量希望同佢慳翻啲錢啦，因為始終呢兩公婆後生啊，佢未正式係嚟到呢度退休嘅，咁暫時都要度假形式嘅，所以我都係根據佢客人嘅要求，盡量點樣能夠慳錢做到個效果嘅。咁嚟呢度廚房咧就大致上係冇改嘅，佢全身就改咗啲咩咧？就係呢個台面，我哋重新做過晒一個新嘅台面俾佢嘅，就呢一度，同埋呢度係封晒啦，好靚仔封好晒嘅。咁電掣就移過啦，係跟住嚟到呢邊啦。咁呢一度咧，你會發現呢度呢個窗咧就係本身係呢啲粗重嘅係唔該啊，所以有個咖喱巴喺度就好好嘅。嗱，佢本身咧呢度本身係有嘅。阿張工佢呢個蚊網係咪我哋幫佢搞㗎？嗱，佢就唯一就冇呢個蚊網，我哋同佢搞咗。因為呢度咧其實個景好靚嘅，大家可以出嚟睇睇。呢個客人當日擺呢度咧，就中意呢個景，實在太靚啦。咁呢個係頂層嚟㗎，咁我哋就盡量去慳錢，慳咗啲咩咧？佢冇油過個牆身㗎，我哋都同佢保護咗，即係唔會嘥錢再油。咁因為咁嘅原因，改電掣我就唔能夠打牆啦。咁我就盡量想方法，將原本呢個電掣咧就改咗喺後邊。咁呢個為除咗係慳錢，咁呢度都開到做埋嗰個防水罩俾佢嘅。咁我哋盡量用呢啲方法，令到個客人滿意，又可以慳到錢，又唔使使咁多啦。咁啊，雪櫃就放咗喺呢邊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個客人自己買嘅。佢都算係一個中土台，但係呢個款式咧，可以咁拉出嚟，我就唔，你試少少算啦，我唔太移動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呢度呢啲全部咧個客人自己買嘅啫，甚至乎呢邊 sofa 都係客人自己買。咁我哋做咗啲咩咧？仲有一樣嘢就係護牆板，我哋兩邊都會幫佢做嘅。呢個顏色咧就係我自己個客人揀嘅。佢點解會中意呢個顏色咧？佢可能比較年輕啊，所以佢配合佢啲凳嘅顏色夾翻咧，都比較係幾鮮明，個感覺上係清新啲嘅，舒服啊，係舒服，好光猛嘅。咁呢啲櫃啦，仲有呢個地櫃啦，就係我哋做埋嘅。咁呢度本身嗰個護牆板之前咧，我哋要打坑再做咧，先可以藏到啲電線喺裏邊嘅呢個位置。係呢度㗎，係嘢等我哋啊嘛。啊，咁樣又藏晒電線，咁係咪可以好靚仔，唔需要露到出嚟咯？咁同時一樣都可以打開呢個櫃桶嘅。佢呢個電視幾多寸啊？呢個大㗎，85寸嘅呢個電視。咁好正喎。係啦，呢個係小米嚟嘅應該。係啦，成個小型。係啦，咁另外呢邊咧，我哋就佢係有個陽台㗎，因為佢呢個係兩個陽台，有雙陽台。咁呢度係打晒之後咧。同樣啦，呢啲地板全部同佢配過晒啦，同佢重新做過，做埋尾縫嘅。咁呢個客都好滿意，同埋呢個櫃，呢個櫃咧我哋從佢做咗。原本佢呢個咧係用即係水箱換水，唔需要水喉。我都同佢諗埋預先做好晒，俾佢將來佢有機會換嗰陣時都唔需要再諗啦嘛，咪第日再改就好大工程啦。嗱，另外除咗呢個櫃之後，呢個櫃都好大㗎，佢嘅儲物空間咧相當多㗎。你睇下都相當多嘅儲物空間，咁啊可以包埋呢度本身條柱位，咁睇落去佢咪會整體上係好睇啲，整齊啲咯。咁呢度另外咧，我哋又係做咗個風窗，呢個風窗效果咧，就同我之前有段片咧，就係華發觀山水個奶油風嗰段片一樣嘅，呢隻係重型嘅斷橋雙玻璃。
相當穩陣，即係早排咧打風啊落雨一啲事都冇㗎。10號風球都冇問題。而且佢嘅物管都嚟檢查，都大讚我哋做啲鋁窗相當好嘅。咁連埋蚊網啦，呢啲全部兩邊閂嘅。咁因為佢嘅景兩邊都好，咁個客人又唔想話即係嘥咗佢。咁呢度一來都比較嚴謹，未必俾你拆爛噶嘛。用呢一個方案就最好噶啦。咁你可以又唔需要違規，又唔需要拆爛，咁同時又一樣有翻呢一個效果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係我哋裏邊房間啦。係跟住房間咧，我哋呢度咧就做咗啲咩咧？啊，大家過嚟呢邊睇睇，我哋做咗個大嘅榻榻米床啦，就呢度儲物空間係相當多。我呢個利用埋嗰個飄窗台喎。係啦，利用埋飄窗台。另外咧，呢個樓盤咧都有好多問題出現㗎，好多地方係漏水㗎。咁之前我哋都幫佢搞埋，出邊包咗條不鏽鋼，盡量幫佢做埋漏水嘅情況，因為佢再揾個物管就即係都幾有煩啊！佢寧願俾我哋搞埋，我呢度我都係着量咁收翻幾萬蚊幫佢搞掂佢嘅，加翻條不鏽鋼啊咁樣。咁呢度做咗呢個榻榻米床咧，個客人要求咧我都唔好固定死啦，就咁擺喺度，所以我哋係冇打膠嘅，冇收口嘅，即係方便佢，但係有咩將來有咩嘢咧可以喐得，係啦，活動啲可以喐得嘅。咁啊，主要係做咗呢度啦。同埋就冷氣啦，安裝嗰啲啦。啊，另外呢邊咧就又係冇乜大搞嘅，都係佢原本個單位係咁，就淨係我哋裝咗啲蚊網啦。所有屋裏邊嘅蚊網我哋都安過晒嘅都。呢個機房嚟㗎喎，係打機房。係啦，即係我同你大家講過話，佢好後生㗎兩公婆都，所以呢個係佢哋打機房。咁有時唔打機嘅時候，佢可能再諗唔知點樣用法啦，將來係啦。即係咖喱媽，你永遠啲冷氣都係係啊，我唔會話露晒啲喉收得好靚嘅，呢個係我首要嘅標準嚟嘅。即係見到有啲咧成抽嘢，真係望落就好靚仔。係啊，好靚仔嘅。同埋我會有啲人好中意安靜中間嘅空調。其實我就覺得係應該易過啲嘅，因為你如果係床喺呢度咧，永遠係易過啲係好啲嘅。喺吹到頭都係啦，冇錯，呢個好基本嘅人體工學，我都見有時有啲樓盤好奇怪嘅，梳化喺呢度，咁個冷氣係對到正嚟吹嘅，其實。正常喺設計學或者裝修，我哋呢一行咧都唔可能係咁樣做嘅。人體學嚟講咧，你吹住個頭係頭痛頭暈㗎長期。咁另外呢個洗手間都冇搞嘅，不過我哋都影埋啦。佢原本沖個涼都咁靚。咁但係就換咗乜嘢咧？我哋就帶客人去睇過個智能馬桶，就同佢換咗個智能馬桶嘅。其他嘢都盡量唔搞㗎啦。因為本身精裝都係啊，精裝嘅。佢啲我見到佢啲質素都。咁啊，呢間房都係一樣啦，做過啲，因為佢蚊網都唔少㗎，佢啲窗多，做嗰啲蚊網啦，安裝空調啦，幫佢安埋燈啦，燈佢自己買，我哋幫佢安裝嘅。咁另外呢一度咧，個床都係個客人自己買嘅。你睇到佢真係好年輕，中意啲淺色啲嘅嘢嘅，新鮮啲嘅嘢嘅。呢個景幾靚嘅其實，雖然係望山，但係都幾靚，好開揚嘅你睇落去，係嘛？咁跟住嚟到呢邊咧，我哋佢就淨係做咗一個細細嘅衣櫃啫，簡單啲。我呢個衣帽間嚟㗎噃。係算係衣帽間㗎，佢呢邊都唔做住啦，即係可能即係始終唔係成日出翻嚟，佢就中意玻璃咁，我哋同佢做咗一個咁樣簡單啲嘅。夠用咗 OK。咁呢度都係佢嘅洗手間啦，同樣啦，智能馬桶啦換咗。呢個景你睇下靚到，所以呢度佢都留空啦，可能佢第日可以諗下再做啲咩嘢。佢暫時就都留空咗，唔好浪費啊嘛，個景咁靚。OK。呢個係精裝改造啦。精裝改造冇錯冇錯，都差唔多。製程都差唔多嘅。咁就嗱做埋窗啦，有啲嘢係揾翻批翻灰啦，有護牆板，做過2個嘅地台啦，拆窗推咗出去啦，兩邊有個大櫃啦，同埋呢度改成組電線，呢度又係啦，假天花重新做過晒啦，同佢冇錯，重新做過晒。咁另外呢一度咧就打過啲掣啦，嗰度又係打過啲掣，咁樣全部總共咧係大概6萬零蚊啫。好抵喎！係，其實真係好抵嘅，即係佢雖然係精裝，佢改咗少少，但係整個效果係好好。你打晒牆，你睇到佢成個 feel 冇係好嘅，真係嘅。咁大家可以睇睇咯嚇。
即係有時啲色澤配搭咧，冇錯色配搭咧好緊要。所以如果有時啲客人話，我唔想使好多錢，但係有啲效果，唔緊要，你揾咖喱媽都盡量可以幫你諗嘅。我哋點樣控制個成本而做到個效果咯？今集咧就差唔多講到呢度。即係總之都係嗰句啦，裝修設計揾咖喱，係啦，OK。揾唔到咖喱就揾咖喱吧。OK，咁下次再見。我嚟緊仲有啲片嘅，咁好多人問我點解咁遲先至拍片啊？因為呢個單位咧本身個物管咧就拖咗我哋呢啲時間。咁另外做一間咧又有好多傾緊嘅細節嘢比較長咗，時間拖慢咗，就係因為個客人都有啲要求㗎。咁遲啲我會再拍俾大家睇嘅。OK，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